寂寞流星群一期一會，今晚有我黃家強。今次翻到嚟一期一會，繼續黃家強喺度。係，艾力你好。其實而家做咗咁多唔同嘅搖滾音樂啦，即係無論以前樂隊嘅，或者而家個人嘅咁樣，你有冇留意下而家好多本地新嘅樂隊㗎？都有留意嘅。有冇邊一啲係令到你特別起眼啊、盛啊咁樣嗰啲嘅咧？香港啊？係啊，唱英文嘅嗰隊速速舞咯。Rubberband 啦。係。佢哋吸引你嘅地方喺邊度啊？音樂風格。嗯，我覺得係好特別嘅，即係頭先嗰個速速舞就咁。另外 Rubberband 我就覺得佢哋好有潛質，即係你有睇，因為兩個好唔同嘅界別，一個就冇向主，一個就比較佢個速速舞咧就係外國嚟講咧，其實幾主流嘅一種音樂。咁但係香港個 market 就唔係主流噶啦，如果咁講。但係Rubberband 咧，我覺得佢哋係有技術嘅，有技術又做到一啲好有主流同埋自己嘅理想嘅嘢喺度嘅，即係襟聽嘅。即係咁計啦，咁變咗我會比較欣賞呢兩隊咯。同埋甚至乎呢，你話提到 Rubberband 嘅話呢，我之前我有同佢哋講過㗎，我覺得佢哋有以前我聽 Beyond 嘅時候嗰種視野。係啊，佢都好有佢哋都會去好有觸覺啊，對嗰樣嘢，佢都唔想話就係自言之無物。有時歌呢，有時玩 band 嘅呢，最緊要言之有物嘅，即係一定要有啲嘢嘅。如果唔係因為聽樂隊人係比較憤青又好，知青又好啦，即係佢哋都希望可以得到一啲信息咧，係一啲有，我唔係一定要憤怒，即係我唔主張憤怒，但係我主張係有大家有目標啊。咁如果你太過空泛講唔到嘢嘅咧，嗰啲樂隊其實佢哋都阻唔到好多聽 band 嘅人咯。係嗱，頭先咧我話到啦，即係我真係細個開始聽 Beyond 啲歌大噶嘛。頭先我數一數翻手指，原來即係距離翻即係 Beyond 最後一次演出啦，就啱啱好係10年前。係啊，05年嘅時候。係啊，05年啦。係而家轉眼就15年啦。即係呢10年時間，完全以翻即係一個個體戶啦，黃家強呢個音樂品牌去走自己音樂路，叫做完全適應晒未啊？雖然以前過去孭住好多 Beyond 嘅。我又唔想用包袱呢個字，我都唔覺得係包袱㗎，我都覺得係一個榮譽嚟㗎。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光環啦。即係其實有乜唔好啫？同埋講真句，條路係自己揀嘅，夾呢隊 band，大家夾得咁開心，曾經開心過嘅日子，我都會覺得係感激嘅。咁到後期係冇辦法喺埋一齊落，咁咪如果係勉強嘅，咪當緣盡咯。咁到個人發展嘅時候。我唔會厭惡或者我唔會討厭人哋提 Beyond 嘅喺我身上，因為我只不過覺得呢樣嘢已經係歷史啦，就係歷史。咁歷史唔會改嘅，歷史係發生咗啦，係已經發生咗噶嘛。咁咪盡量自己可以揾自己新天地咯，做自己音樂咯。咁而家我哋3個都分開咗做自己嘅音樂噶啦，即係其實我係已經叫做有滿足嗰個感覺啦，即係唔係話淨係以前初頭係有啲彷徨嘅，即係02年第一次要做自己 solo 碟嘅時候，即係其實有啲彷徨嘅，即係唔係好習慣嘅，即係冇樂隊。而家覺得都10幾年啦，即係覺得好習慣，同埋覺得我條路其實應該繼續行落去，已經係一個人噶啦，即係唔可能再諗翻以前咯。老土啲都要問句，其實有冇一個可能性，大家真係可以再見到 Beyond 走翻埋一齊嘅咧？我諗冇可能，真係冇可能。呢個可以好肯定冇可能，因為實在太過有啲位去到太過已經直情係大家唔得噶啦，唔識講啦，總之係冇可能。因為其實即係儘管啦，即係喺各自大家發展呢10年裏面啦嚇，咁大家睇到好多不時又有啲新聞啊、成啊咁樣。你話講真，作為即係聽 Beyond 歌大嘅我哋嗰班樂迷啦嚇，我哋唔會深究，唔會想深究究竟成件事誰是誰非嘅，但係我哋淨係會覺得好可惜咯。係啊，你會唔會有呢個感慨喺度？我一直都覺得我一直以嚟
就算99年分開咗嘅時候，我都一直覺得只要大家可以忍讓下，即係忍讓下。其實我一直都做緊嘅，即係忍讓下係可以將件事解決嘅，就係大家都可以繼續做 Beyond 嘅。即係喺我心目中睇，我覺得冇必要搲爛晒你，而冇得翻轉頭。即係呢個唔係我心目中要嘅結果嚟嘅。咁但係無奈就係唔係我一個人可以去話咁就咁啊嘛。咁同埋已經去到後尾，已經去到係不擇手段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我冇話接受，我已經冇話接受，同埋即係點形容咯？我又唔想再，其實我唔好想提嘅，但係我覺得即係我亦都有表白過我自己喺微博。如果要去到要聯手嚟攻擊我啊，或者要做啲咁樣嘅去到呢一步咧，我諗我根本你話點 Beyond 點仲玩 Beyond 咧？即係有限度噶嘛，容忍都有限度噶嘛。係就唔出聲唔講啦，都唔肯放過我嘅時候，係要我去到尾要爭啲推落懸崖，要講晒所有嘢出嚟。咁啊，何必要去到呢個位咧？一去到呢個位已經，你覺得仲有一晚咩？我覺得冇得晚。即係咁多年，你一直都唔講，唔想話俾人聽，大家都係想唔想俾人知啫嘛？唔俾人知，咪可以繼續咯 Beyond。咁而家點可能繼續啫？即係唯有希望嚟緊嘅時候，即係各人都有翻自己好嘅發展啦。係咯，自己個別做自己嘅嘢咯，唯有即係冇可能噶啦，已經如果。都逼到爆晒出嚟咯！你唔係逼到咁樣，根本就唔會出現啲咁嘅。唉，老土啲講，又係一個緣分啦，係啦，即係緣分。我諗緣盡噶啦，緣盡咗噶啦。係啦，即係我諗每個人喺即係我諗唔同工作崗位上面，都會有一個緣分喺度嘅。即係就當過去一個即係音樂嘅里程碑完結咗啦，即係嚟緊接住落嚟就好好地慢慢打造翻黃家強呢啲音樂嘅品牌。我覺得我就會係咯，我會俾心機做我自己想做嘅音樂啦。我覺得歌迷會明白嘅。其實咁多樂隊唔係對都可以重組到噶啦，喺個世界度唔重組都唔代表啲咩啫。我覺得其實黃家駒唔喺度都冇乜意思嘅咧，問心講，係嘛？我何必勉強咧？係嘛？即係如果黃家駒喺度嘅，我就會我諗我會高興好多嘅重組嚇。咁啊嚟到最後咧，我每次同嘉賓傾偈嘅時候都有個環節嘅，叫無事常相見。咁啊諗翻下阿家強你自己喺生命咁多年歷程裏面啦，諗到有啲人佢可能曾經同你講過一啲説話嘅，你其實記住咗嘅，你想同佢講翻啲嘢嘅，有冇咧？我會好記得嘅，因為我即係我講我歌啦。我記得我都貪玩嘅，咁就佢就搞咗 Beyond 之後咧，其實佢玩音樂之後咧，其實佢個細個時候佢都好貪玩，到佢玩吉他玩音樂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專注。即係咁咧，佢希望我都可以好專注去做一樣嘢。即係有時都會話我你可唔可以？集中精神啲練下你啲吉他啊，咁樣我覺得我唔係唔練，我覺得即係可能我冇佢咁喺嗰刻佢覺得我唔夠努力，即係咁講啦。即係如果你話我而家要答翻佢嘅話，我其實我都希望可以佢明白我而家我其實好努力去做音樂，我其實亦都好希望可以做到佢理想嘅嘢啦，即係佢講過想出純音樂唱片啊，同埋一啲佢所謂嘅實驗性嘅音樂啊，我希望我可以為佢去達成咯。即係希望嚟緊，我諗短期內啦嚇，首先專注地做好家強今年呢張專輯先。咁希望到時出咗世之後，再同你傾偈啊。好啊，多謝家強，Thank you，拜拜。